Hello 姐姐你好啊，啊，你叫咩名啊我Siti Muslifa， ？City 你幾多歲啊？而家？我而家係43歲。你之前照顧咩人㗎？有冇照顧過老人家啊？我以前照顧老人家㗎，喺台灣6年。係，台灣6年照顧老人家，香港呢？係啊，香港多數係照顧小朋友。OK，咁你啱啱咧，而家你喺澳門啊？我想你係咪剛剛11月嘅時候，你有僱主請咗你啊？你點解而家喺澳門嘅？你講嚟聽下。係，因為嗰個僱主咧過身㗎。過咗身。係，佢幾時請你㗎？幾時同你簽約㗎？佢係10月9號。OK，咁但係跟住佢11月28號就過咗身，係咪？係。OK，所以你而家就過咗澳門先，咁就再揾工。OK，好。係。好，咁你如果要即係揾僱主嘅話，你係要share room 啊嘛？係咪？唔係，你係要 own room 係咪？係啊，你自己講 OK，你可以煮好多中國嘢食係咪啊？Chinese food 你可以煮係咪啊？可以。係煮啲乜嘢啊？可以煮啲咩啊？真係好似炆雞啦，八隻雞啦，係咁咯。八隻雞炒嘢，炒菜。好多好多。OK，好，你蒸嘢啊、蒸魚啊嗰啲識㗎啦，係咪？蒸魚啦，整翻啦，係啊。咁整排骨嗰個。好啊。咁你除咗講廣東話，都識講普通話係咪？係咪？係。OK，得，好啊。咁你而家想繼續喺香港做幾耐嘢？嚇，你想喺香港做幾耐？都係，如果佢真係好好咧，係一個 contract；如果佢真係唔夠咧，又係再繼續咯，係咁。OK，好啊，繼續。你4年留4年啊、6年啊都得㗎，係咪？係，冇問題。好啊。咁你照顧狗有冇問題？冇問題。好，OK。咁好啊，你而家唔使翻印尼啦，係咪？即係直接如果有僱主，好啦。咁我哋試下幫你揾僱主。好，唔該晒。OK，拜拜。